人類關注組。早前人類關注組介紹過70年代佳藝電視小生陳強，勾起咗好多當年觀眾嘅回憶。關於佢嘅故事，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片尾 click 過去睇返。而今集人類故事嘅主角就係陳強喺圈中嘅契妹文雪兒。文雪兒係70年代著名嘅花旦，拍咗好多經典嘅作品。原來佢出身武打演藝世家，佢家姐就係好多觀眾都喜歡嘅元秋。到底文雪兒少女時代嘅生活係點？後來佢係點入行？佢經歷過好多人眼中嘅挫折，但係佢總係關關難過關關過。佢人生有咩哲學令佢走向幸福呢？喺講佢嘅故事之前，各位聽眾記得先 like 呢條片，訂閱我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啷啷，支持人類關注組做更多嘅故事。文雪兒原名張慧英，英文名 Candy， 花名咩咩，句子咩咩即係外省話妹妹咁嘅意思。佢出生於1960年3月1日，屋企有7兄弟姊妹，佢排行第5，而佢嘅3家姐就係早年以金家鳳、林秀為藝名去演出嘅著名演員元秋啦。細個嗰陣嘅文雪兒同佢嘅兄弟姊妹已經接觸到武術，而且其實佢哋嘅家庭就係一個演藝世家。佢哋嘅爸爸張玉成係嚟自山東嘅京劇演員，後來佢喺香港嘅時候係一位武師，亦都喺好朋友創辦嘅中國戲劇研究學院嗰度教授武術，包括佢個女元秋在內，再加埋元華、洪金寶等等嘅七小福都係佢嘅學生。細過家姐元秋10年嘅文雪兒，雖然冇入到學院學武術，不過爸爸同家姐都有教佢北派嘅武術，打關斗、槍劍呢啲都難唔到佢。初中嘅時候，當時佢有學習中國古典舞，佢日頭返學，夜晚就跟隨舞團去到夜總會表演。同團嘅仲有後來都成為咗女演員嘅惠英紅。唔好聽見夜總會就以為佢少女時經常都要面對品流複雜嘅環境，其實當時舞團去到就表演，表演完就一團人咁離開，唔會遇上咩閒雜人等㗎。70年代初，當時家姐元秋做咗幾年嘅女替身，開始以林秀為藝名去拍一啲電影。唔知係唔係因為咁，文雪兒亦都對演藝工作產生咗興趣。佢曾經參加邵氏電影嘅試鏡，可惜就落敗。1976年，當時佳藝電視招募演員，仲講明係揾人做女主角，要求年齡達到16歲，最好就識啲功夫咁。聽落同剛剛夠16歲嘅文雪兒真係100%吻合格。於是佢就去面試，果然就好似命中注定咁。自此佢就成功成為佳藝電視嘅藝人。而當時佢去試鏡，其實佢並冇講俾屋企人知，到真係試鏡成功。媽媽開頭仲唔信，話咁大間電視台點會揀中佢咁細個嘅黃毛丫頭呢？咁當然成件事又真係千真萬確，家姐元秋仲陪佢去簽約。身手了得嘅文雪兒年僅16歲就成為咗演員啦，而佢嘅藝名文雪兒就係街市幫佢改，叫做雪兒，主要係因為覺得佢冰雪聰明。佢第一部作品就係喺陳強主演嘅《碧血劍》入面飾演女主角溫清清，當中溫清清有女扮男裝嘅戲份，但係都難掩文雪兒標緻嘅容貌。佢鋒芒不露，大受觀眾嘅喜愛。而由於佢工作嘅時候態度良好，有唔明就會即刻請教人，電視台嘅工作人員都對佢印象好好。當然佢亦都有向家姐元秋請教，拍打戲嗰陣，家姐更加特別去到現場嗰度幫住。不過始終第一次拍劇，文雪兒點都會有啲緊張。佢首部作品為佢開拓咗璀璨嘅演藝之路。邵氏導演楚原留意到佢嘅演出，就揾佢拍攝由狄龍主演嘅武俠電影《蕭十一郎》。戲中佢係一個女扮男裝嘅角色，叫做小公子，性格狠辣，外表俏麗。除咗登上大銀幕，文雪兒亦都一躍成為
佳視當家花旦，同另外2位花旦米雪同埋李通明被封為佳視三寶。之後文雪兒影視兩邊走，由1978年至到1990年，佢拍咗近20套電影，當中好多都係邵氏嘅古裝武俠片，例如係1979年同伍衛國主演嘅《絕代雙驕》，佢就係飾演女主角鐵心蘭，孤身闖蕩江湖，尋找爸爸嘅下落。而喺1981年嘅電影版《碧血劍》，文雪兒再次飾演主角溫清清。1982年傅聲主演嘅《神鵰俠侶》，佢就飾演郭靖、黃蓉嘅長女郭芙。劇集方面，佢喺佳藝電視大約2年時間都備受重用。喺1977年嘅《鹿鼎記》，佢再次女扮男裝，飾演男主角韋小寶。值得一提嘅係，劇中飾演康熙嘅程思俊，之前人類關注組都介紹過佢嘅故事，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片尾 click 過去睇翻。嗰陣時同一時期，文雪兒亦都參演佳視嘅大製作《紅樓夢》，真係忙到不得了，試過開工50個鐘頭，只係瞓咗3個鐘，差啲暈低咁滯。同期佢亦都有為香港電台拍咗1集嘅《獅子山下》，佢演一個熱愛音樂嘅中學生，但係就被做毒販嘅爸爸利用去運毒。1978年佳藝電視倒閉，18歲嘅文雪兒轉投麗的電視，佢古裝美女嘅形象深入民心，而且繼續備受器重。佢喺麗的電視一直過渡去到亞洲電視，期間拍咗超過30套劇集，包括1979年同張國榮一齊主演嘅《浣花洗劍錄》。另外喺1981年嘅《武俠帝女花》入面，佢再次有女扮男裝嘅戲份，佢飾演嘅角色叫做碧晶娥。媒體形容佢女裝嬌俏，男裝瀟灑。除咗拍劇同埋繼續拍電影，佢仲飯數多多。根據1982年《工商日報》嘅報導，佢同朋友喺九龍城夾份開咗一間海鮮酒家。白足咁多爪嘅文雪兒，得閒嗰陣最中意就係打牌。聽講佢嘅技術仲好高超添，而佢仲好搞笑咁提過自己要戒賭同埋改邪歸正，皆因佢要慳錢儲錢供細佬讀書。佢話自己唔係讀書嘅材料，細佬就唔同啦，考試成績好好，所以一定要供佢讀上去。1984年去到1986年初，佢曾經將藝名文雪兒個兒字由本來兒童個兒改為儀態個儀，不過就唔係好多人記得佢改咗名，就連電視台發新聞稿都沿用翻佢個舊名，於是冇幾耐佢都係改翻轉頭用翻舊嗰個兒字。1986年26歲嘅佢息影結婚，嫁咗俾一位美籍華人。據指老公喺美國係做生意嘅。婚後文雪兒亦去到美國生活，喺嗰邊揾咗一份文員嘅工作，但係呢份工對佢嚟講實在太沉悶啦。佢亦都唔適應美國嘅生活。到咗1989年，由於文雪兒嘅媽媽身體唔好，佢決定返香港發展。29歲嘅佢加入咗無線電視，而老公嚟到香港亦都揾咗一份金融投資公司嘅工作。不過過咗冇幾耐，就輪到老公唔適應香港嘅生活而返美國，兩個人分隔兩地，最後喺1990年離婚。1年之後，31歲嘅文雪兒離開咗無線電視。佢喺無線呢3年主演咗包括1989年嘅《浪漫休止符》同埋1990年嘅《劍魔獨孤求敗》等等嘅劇集。1991年佢再次息影結婚，佢亦都生咗2個女。不過去到1999年，呢段婚姻亦都走到盡頭。當時佢並冇要求贍養費，佢唔想要打官司爭來爭去，佢唯一嘅要求就係想要2個女嘅撫養權。離婚之後，佢要照顧2個女，又要為生計煩惱。佢做過美容儀嘅生意，後來佢睇中美甲行業嘅起動成本較低，又唔使租好大嘅地方，於是就開咗美甲店。而以前已經有做生意經驗嘅佢，將美甲店打理得有聲有色，最高峰嘅時候有成16間鋪。不過可能因為太辛苦太忙，佢捱出咗一個病。
2004年佢患上咗乳癌，好彩發現嘅時候係初期，唔需要將乳房切除。而當時佢嘅大女先12歲，佢唔想兩個女擔心，於是手術前一晚先將個病交代咗俾囡囡知。好彩手術之後佢康復，感情一向都好好嘅三母女更加互相珍惜。文雪兒俾咗好多愛俾兩個囡囡，但係就唔會縱容。佢經常教兩個女要腳踏實地裝備好自己，要有自己嘅本事。果然兩個女亦都好讀得書，大女更加係喺英國倫敦大學學院土木工程系碩士畢業。好多人都有個錯誤有封建嘅諗法，以為一個女人年過40又有仔女就好難再覓得真愛，但係要人愛，其實先要好好愛自己，咁個人就自然會發光。2005年45歲嘅文雪兒再度結婚，嫁咗俾一位建築師，而老公對佢兩個女亦都視如己出。2013年53歲嘅文雪兒得到無線嘅邀請復出，先喺由陳展鵬、鐘嘉欣等等主演嘅巨輪入面客串，佢飾演于洋所演嘅富豪卓一凡嘅三姨太 Nancy。其後佢再為無線拍咗14套劇，包括2017年嘅《溏心風暴3》，亦都喺近年2024年嘅《黑色月光》同埋《異空感應》入面有演出。回歸幕前嘅呢個時期，其實文雪兒嘅私人生活亦都有好大嘅改變。2021年10月，佢兩個女同期結婚，文雪兒榮升外母。唔止咁，大女婚後生咗2個小朋友，細女就生咗3個小朋友。文雪兒喺幾年之間就變成咗有5個孫嘅外婆，非常之好福氣，龍孫為樂。65歲嘅佢，於是就喺2025年決定退休，淡出幕前。不過佢經常都會更新佢嘅社交媒體，分享下近照，佢嘅氣質同埋優雅依舊。文雪兒由細到大嘅性格都好爽直，好似男仔頭咁。佢嘅人生亦都好似心口有個勇字咁。16歲膽粗粗去試鏡做女主角，踏上佢嘅銀色旅途。事業巔峰之際，息影結婚，經歷2度離婚，佢有一個勇字掛喺心口，決定一個人撫養2個女，冇要贍養費，亦都冇向親友求助，一手一腳開拓佢嘅美甲事業。而佢對婚姻亦都冇恐懼，做好自己，最終都遇上適合嘅人。佢喺另一個 YouTube channel 冰姐的花樣人生入面接受鐘慧冰嘅訪問時提過，人生有甜酸苦辣，好多嘢要放手嘅時候就要放手啦。而佢亦都話過，唔覺得失敗係唔可以重新嚟過，喺佢嘅字典入面，乜嘢都可以重新嚟過。今集嘅人類故事就分享到呢度，唔知對你會唔會有啲啟示呢？歡迎留言分享，另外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撳埋個啷啷，分享俾所有中意聽人類故事嘅朋友，亦都可以考慮以 Superfans 支持人類關注組做更多嘅故事。我哋下集再見。